我係 April Au，我研究咗動物死亡，做動物死亡嘅呢方面嘅工作已經係10幾年。最近大埔發生一個好嚴重嘅火災，有好多動物因為呢一件事而畢業。喺呢一度，我好想同大家講呢，我知道你哋好悲傷，我知道你哋好辛苦，但係動物唔係咁諗嘅。今日我哋對動物離世或者對離世呢一個話題，我哋會感覺悲傷。其實係因為我哋來自一啲嘅教育啦，或者社會啦，或者我哋嘅親人啦，我哋嘅家庭去教我哋，就係當有生命離世，我哋就係悲傷。但係動物呢係冇呢一隻教育嘅，所以佢哋係冇呢個悲傷，或者覺得係永遠見唔到啊、失去啊呢一個概念嘅。咁喺佢哋嘅感覺呢，其實就好似係瞓覺啊，或者佢哋係覺得係畢業啊，係呢一個感受嚟嘅。咁我哋今日呢就收到好多網友嘅問題，咁我喺呢度今日就會一一咁去解答，讓大家更了解其實動物嘅離世係點樣嘅。我救唔到佢啊，佢會唔會怪我㗎？好多朋友咧都會覺得咧係要救佢啊，佢會怪你啊。其實你呢份嘅內疚咧，可能對動物嚟講咧會更加痛喎，因為其實咧我哋唔好去覺得我哋咁大，連別人嘅生命都係你去管啊。因為咧每一個生命佢點樣嚟，佢嚟幾耐，幾時走，都係佢哋自己作主意，唔係因為你去救佢就 OK， 又或者你唔救佢就會點樣。嗱，我哋可以睇返喺呢個事件裏邊，係唔係全部動物都係你去救佢就會係OK， 又或者你唔救佢，佢就會有事呢？因為我見到都有好多係熄晒火，冇火之後呢，一樣救出嚟都有生存㗎，係咪？所以咧，大家唔好去內疚。我好明白每個人都要有呢個心嘅，其實佢哋全部都要自己揀。我好內疚啊！我冇見到佢最後嘅一面。其實動物咧係冇最後一面嘅呢個概念㗎。大家有冇見到啲野生動物啊，或者一啲嘅放養嘅動物咧？當佢哋準備要離世嘅時候咧，佢哋都係會去到好遠好遠嘅地方啊，匿埋啊咁。大家有冇聽過？所以其實大部分嘅動物咧，佢哋都係唔係好想佢自己愛嘅親人啊，去睇到佢特別係臨終嘅嗰幾秒鐘嘅一啲嘅回憶啊。咁所以大家咧又唔需要覺得而遺憾嘅，因為佢哋係真係冇見最後一面嘅。咁但係會唔會係絕對咧？當然唔係嘅喎，其實都會有可能係有啲動物會揀同佢嘅主人一齊去面對呢一刻。咁但係我只係想講係大部分嘅動物咧都係唔中意嘅。咁我哋可唔可以尊重佢哋嘅選擇？呢個亦都係佢哋自己嘅選擇嚟㗎嘛，係咪？佢俾火燒死咗啊！佢一定會好痛㗎。其實呢個咧真係好多人都會因為呢件事而傷心，因為我哋成日都聽到火燒係10級痛啊，好痛啊。不過喺呢度想同大家講，所有嘅靈魂，如果佢知道自己將要畢業嘅時候，佢哋將會喺畢業前，即係話佢好痛好痛之前呢，佢已經係離開咗㗎啦。所以其實佢哋係唔會感覺到呢一樣痛嘅。譬如我哋聽到人類就算跳樓咁樣啦，其實去到一半呢，其實佢都已經係畢業咗㗎啦。所以佢哋唔會係喺我哋想象中咁痛㗎噃。佢死唔眼閉啊！喺動物嚟講呢，係沒有眼閉呢件事㗎。唔好話動物啦，其實人都冇㗎。呢個只不過係人類嘅教育、人類嘅諗法，動物係冇呢個㗎。因為呢，當
一個肉體啦，佢哋乾咗之後啊，即係因為佢哋會乾噶嘛，佢係自然會掹緊啲嘅，掹緊啲之後咧，咁個眼睛係唔係太容易去合埋嘅，所以希望大家接受呢個係一個肉體嘅問題，所以冇死唔眼閉呢件事㗎。佢都未夠1歲，咁快就死咗啦。我哋成日都會去諗，生命咧要長先至係好嘅。咁喺呢度問一問大家，你係唔係真係覺得生命要長先至係好呢？ OK， 嗱，我成日都聽到啊，大家都會覺得點解動物會咁短命？點解佢唔可以同我一齊咁長命？我有個少少嘅諗法同大家分享。我哋咧有好多即係人類啊，有好多嘅行為，我覺得係真係麻麻地。譬如貪婪啊，譬如自私啊，咁但係動物冇㗎噃，動物唔會貪婪嘅。OK，動物唔會話我嬲你，所以我要報復啊。動物唔會識整原子彈啊，動物唔會打仗啊咁。動物對我嚟講，其實就係一個天使，佢哋嚟到地球咧係無條件咁去愛我哋嘅。咁佢哋係一個天使嘅話，佢嚟地球體驗地球一段時間，當佢哋升級就好似我哋細個嘅時候讀中學咁樣啊，我哋讀小學，讀夠咗啦，我哋係咪要畢業？畢業係咪要升級啊？咁你係咪想佢讀每一級都讀好長呢？又或者我想問你，如果我要你即係讀小學，不停咁讀小學，不停咁讀小學，你係咪要咁樣先代表係長命就係好呢？其實呢一個呢，我自己都經過咗好多唔同嘅case， 好多經驗，我先至自己都醒嘅，就係如果動物係咁純情，佢哋係咁可愛，佢哋咁單純，佢哋可唔可以更快咁樣去返佢哋嘅源頭去享福，而唔使繼續去喺度去讓生命嗰啲生老病死去折磨佢自己呢？所以我喺度同大家講聲，長命短命其實對動物嚟講唔重要啊，最重要呢就係有冇意義啊。咁佢今日畢業肯定係因為佢係任務完成先至會畢業㗎。咁我哋可以祝福佢咯，祝福佢今日畢業。我好掛住佢啊，好想返嚟做我嘅 BB。咁同頭先我講嘅一樣啦。如果你係佢小學嘅校長，OK，咁跟住佢明明咧就可以升中學啦，咁跟住你就話：哎呀，我好掛住你啊，所以咧你返嚟讀小學咯。咁如果我當你小學嘅校長咁問你，你 O 唔 OK 咧？咁你願唔願意不停咁去你嘅小學，一直去再讀都唔升級呢？我話俾大家聽，動物對我嚟講係一個天使，佢哋呢係會升華嘅。點解佢哋唔着住呢件衣服？今日要放低呢件衣服，係因為呢件衣服根本唔夠裝佢嘅靈魂，因為佢已經升華咗。呢件衣服令到佢有生老病死，但係當佢冇咗呢件衣服，佢真係可以升華，成為一個完全冇拘束、冇boundary、冇界限嘅一個靈魂，去成為天使，咁樣唔好咩？定係你真係需要佢着住呢件衣服，繼續讀你所講嘅小學，返嚟不停咁喺返呢度呢？動物嘅架構其實同人類嘅架構係完全唔同嘅。動物嘅架構係唔會成為人類，所以佢係唔會成為你嘅 BB 㗎。佢哋而家去咗邊㗎？動物呢，當畢業嘅時候，佢哋會去咗個地方叫做彩虹橋。咁佢啱啱去彩虹橋嘅時候呢，佢會去交佢嘅畢業證書，攞佢嘅畢業證書。咁我哋而家睇睇呢個圖表，
咁呢個圖表裏邊就會寫咗佢大概係攞咩分。咁呢個分係點嚟呢？其實就係你哋屋企人嘅反應就會係攞幾多分。究竟你而家喺內疚嘅分數啊，定係你喺愛嘅分數，定係你祝福佢？你覺得哎呀，你今日任務完成啦，你畢業啦，你升級，你成為一個真正冇肉身嘅天使啦，而感到甚至係喜悅呢？咁呢個都係你自己。我而家佢哋去咗彩虹橋，咁彩虹橋係點㗎？彩虹橋呢係一個冇肉體嘅地方啦，嗰度係一個冇痛苦啦，冇眼淚啦，完全淨係得360度無條件嘅愛去包圍住嘅一個地方嚟嘅，可以我哋叫類似人類嘅天堂咁咯。咁就係非常之喜樂，非常之滿足嘅。為佢哋做啲乜嘢啊？我哋而家呢有個最緊要做到嘅呢，但係非常唔容易嘅呢，就係將悲傷嘅眼淚轉化為感恩嘅眼淚。我哋可能喺呢段時間裏邊有好多唔同嘅回憶，譬如話我每次返到屋企，佢就會揈尾嚟歡迎我，好開心。咁我哋每一次返到屋企，而家可能呢就唔會再見到呢一個情景，為咗呢個情景而悲傷。咁我哋點轉化呢？就係當我諗起我今日返到屋企冇咗呢個擺尾，悲傷轉為我返到屋企，我記得佢曾經咁樣擺尾去愛我嘅呢份多謝，明唔明啊？大家其實就係感恩，每一諗起佢咁得意嘅樣啊，佢咁可愛啊，所有佢嘅愛，咁我哋都係多謝你啊！你喺我身邊教咗我哋好多嘢。因為咧，其實動物咧嚟到我哋身邊咧，都係教我哋，佢哋有兩個特別嘅使命啊。一個就係教我哋無條件嘅愛啦，一個咧就係教我哋活在當下，好感恩有個無條件嘅愛去包圍我嘅人。咁你可以講幾個事件，嗱，個事件要包括嗰件係咩事啦，跟住嗰件事佢做咗啲乜嘢。第三個就係因為佢做咗呢一樣嘢，所以你今日成為咗個咩人？咁記住個方向最好就係關於愛同埋當下。咁我哋多啲將呢啲事件去講出嚟。譬如我頭先講，我每次放工呢，你都好開心過嚟歡迎我啊！你令到我覺得呢個家好溫暖。咁另外我哋會一啲祝福語會俾你，我哋可以睇返畫面嗰度去睇一睇。好啦，大家睇過呢一段祝福語啦，希望大家咧都可以截圖去留低佢，去得閒就講，得閒就講，去我覺得係接受啦，同埋尊重，同埋祝福佢，因為佢真係畢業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另外仲有一件事你需要做嘅咧，就係盡快咁樣回歸你正常嘅生活，讓佢知道佢能夠放下，讓佢知道啊。媽媽爸爸佢哋已經同之前一樣啦，咁佢哋就會放心好多㗎。同埋呢，我想同你講，佢哋去完彩虹橋之後呢，佢哋係會返嚟嘅，佢會返嚟返你身邊。咁至於佢幾耐先返嚟，佢個成績表高唔高分呢？就要睇佢今世喺你身邊係點樣，你有幾接受佢今次嘅畢業。如果你越放下，你就知道。原來佢真係有個使命完成咗，我真係好多謝你啊！咁嘅話呢，你越放低，佢就越快返嚟。咁好多人就問啦，咁我點樣先至可以知道佢返嚟啊？其實好簡單，我哋有4個時間比較容易知道佢返嚟嘅。咁第一個就係朝頭早半夢半醒啱起身嘅時候，第二個呢，就係我哋去洗手間嘅時候。第三個呢，就係喺沖涼嘅時候，第四個就係臨瞓半夢半醒嘅時候。喺呢啲時間裏邊呢，我哋人類嘅波段呢，就係喺 alpha 波嘅狀態，就會比較係平靜啲，特別係有安全感嘅時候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動物嘅訊息或者動物嘅俾我哋嘅感覺就會係最強烈嘅。所以大家有冇發現呢？可能平時你哋去洗手間啊，或者沖涼嘅時候呢，你哋動物係最中意喺嗰啲地方㗎，即係去揾你㗎。
咁其實咧你個波段佢係最中意嘅。咁佢會透過咩方法嚟咧？就係譬如可能你會聞到啦，你可能會感覺到佢喺你身邊行過啦，或者你會聽到佢嘅聲啦，你可能會睇到腳印啦，即係好多朋友都會有唔同嘅反應嘅。咁但係你自己必須要 calm 咗先，你自己都平靜咗同埋接納咗咧，你會感受到佢翻咗嚟，同埋我可以同大家講，佢係一定會翻嚟嘅，係一定嘅。咁而且到大家都準備好嘅時候咧，可能你哋咧就會再見面嘅喎。咁你哋再見面嘅時候，仲可以攬住添㗎，佢一定會去接你嘅，所以一定要放心。會唔會係有一啲唔好嘅事，動物先至選擇呢一個群體嘅事件，一次性離開我哋人類咧？其實呢個咧問得好好喎。今次嘅事件真係非常之特別，因為呢一個咧，我哋會叫佢做群體事件。群體事件係咩呢？就係有好多好多嘅靈魂，今次嚟地球已經係約定咗要做呢一件事。咁喺呢一件事，當然而家我哋係好悲傷，係好辛苦，係我都睇到非常非常之心痛嘅，我都好明白嘅。但係我哋要知道喎，其實佢呢個群體事件亦都有好嘅一面嘅。例如我哋見到有好多好多好有愛嘅人會聚埋一齊，佢哋會無條件咁樣去幫助啲災民。我見到喺動物嘅嗰 part 裏邊會有醫生啊、護士啊、好多義工啊，或者我哋有好多消防員會救動物啦。其實呢一個生命平等，有冇諗過呢個亦都係你呢堆動物、呢堆生命夾埋一齊，讓香港更加做到生命平等，尊重動物嘅生命都係生命。呢樣嘢其實係非常偉大嘅，因為呢，我哋今日呢一個行為，我哋呢樣嘅團結，我諗我哋好耐都冇見過啦。特別係對動物，我哋好耐都未見過。你有冇諗過，其實佢哋點解會夾埋呢一樣嘢呢？佢哋最後俾我哋見到係咩呢？人間有愛，係咪？我哋亦都見到無數嘅，我都唔係好忍得住。我覺得佢哋真係好好，佢哋可能嚟地球嘅使命就係讓我哋知道人類都會有好多無條件嘅愛。如果你都係呢啲居民，我想話俾你聽，你而家都係被一啲無條件嘅愛包圍住。我哋個個都好愛你哋。唔係淨係動物愛你哋，其實我哋都好愛好愛好愛。希望你可以好好咁打開你嘅心去接受呢個係動物嘅使命。今日佢點解會離開？其實因為佢哋畢業啦，佢哋已經做咗好大好大嘅事件去完成佢哋嘅使命，讓香港可以更有愛咁樣聚埋一齊。讓香港更像好似動物咁樣去無條件嘅愛。其實呢個使命真係好偉大。我哋可以選擇去悲傷，繼續覺得你好慘啊，或者我好內疚。不過我哋亦都可以試下，有冇可能我哋會多謝佢哋，甚至讚佢哋，去話俾佢聽，其實你真係好偉大，你真係好叻。我哋可以去祝福佢，讚佢，你係一個好勇敢嘅靈魂。好多謝你嚟到我哋身邊，去無條件嘅愛我，讓成個香港咁多人一齊無條件咁去愛對方。我哋可唔可以做到呢樣嘢呢？最後我想祝福大家可以順順利利度過，盡快回歸你哋嘅生活。至於動物方面，放心啦，佢哋而家喺彩虹橋會活得比你想象中更好，真係放心。如果你而家有啲咩需要，你需要同我哋傾偈，隨時揾我哋。以下係我哋嘅聯絡方法，我哋會無條件咁陪你傾偈，讓你去有個伴咁樣去一齊去度過呢一段時間。You are not alone。我哋都喺度。